而家就去鄭州賽車場第4日啦。呢個已經過咗一半。頭先 SS3 就完成，所以而家就仲有400公里啊。係啊，啱啱400。天氣終於就凍翻啦，20度添啫，而家出邊。終於告別炎熱嘅天氣。400公里咁我行130，計埋食嘢，希望計埋食嘢都3.9去到差唔多啦，我諗。4點去到啦 target。路都冇乜車㗎啦，呢度都。即係呢啲大陸公路小車行嗰啲都起碼2線嘅，唔同日本嗰啲變咗單線。係啊，一俾人跟住呢啲車都討厭㗎，成日有貨車嗱日本。不過佢嗰啲貨車咧，貨櫃車人乾淨清潔新好多嘅，唔似呢度嗰啲爛唔用啊嘛。係啊，總之呢度就行得就行啦，唔理㗎啦，唔使驗車。但係好似嗰啲人話齋就係冇乜廢氣咯，呢啲冇乜直頭黑煙咯。真喎，你見過幾殘都好咧，真係唔覺有嗰啲以前行油渣嗰啲味嘅喎，我又真係唔知點解嘅喎。嗱呢啲核核突突都冇噴黑煙喎。你反而香港係咁咪有呢個劈斜佬噴黑煙咯。反而香港嗰啲邊仲噴黑煙，真係要檢討下喎呢單嘢。係啊，轉得喐嗰個發電機就得啦。咁佢發電機啊，唔知係叉電定一話係直接回翻啲電去個電網度啊嘛。1級險要波有冇咁險要啊？呢個即係大陸牌子嘅國際版啊，即係 BD 咁啊。睇下有啲咩正啊嘛，我覺得唔買三星太貴。OK 喎，用安踏，好過我之前嗰個
Coco 喎，我覺得 Honda OK 喎。但係輸入法你用咩輸入法㗎？廣東話輸入法得嘅，佢嗰個。你有冇用過佢個廣東話？唔識，唔到。得個認唔到喎，用我未得閒研究點樣用翻 Google 喎。佢嗰個廣東話輸入法廢喎，淨係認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嘅喎。嚇！你好媽咯，同埋我唔識用。不嬲打嗰啲 AI 又幾易用，好似仲易用過 Samsung。呢隻碟已經證實成隻係英文歌。係啊係啊，但我頭先第一輪嗰啲嗰陣時，我立到啲中文字嘅，有1、2版有中文字嘅，唔知點解。撈埋咗嚟抄咯。趕頭趕尾嘅，叫嗰條公司條友抄啫嘛，佢咧唔理咁多㗎啦，抄到咪抄咯。我呢隻手指係佢㗎。我買翻嚟係手指嚟㗎嘛，要抄落呢啲卡度啊嘛，因為呢個冇得插手指啊嘛，呢部機頭。啊，跟住嗰次第一日就抄落張32G卡度，點知佢又認唔到32G卡啊嘛。即係呢部機認唔到32G卡，太老嘢啦呢部機。8G實同埋2G嗰啲先得啊。咦？價182G，你話係咪坐4個人㗎嘛？我尋日見到佢坐3個人啫喎，又我望下先。咁你而家又睇下佢坐幾多個人？3個啫喎，2個啫喎，今日啱點解會變嘅？點解咁奇怪嘅？走咗嗰啲人。勁得就係跪低啫，應該就上次我 check 嗰個就真係跪低咗啦，好就 check 完跪低咗。上次第一次去 check day 嗰個 Type R 佬玩完 check day， 跟住仲揸咗去，所以我今日邊個又唔咁做。玩完 check day 仲揸咗去溫泉旅館，跟住第2朝跪低咗啦架車。睇咩啊？你頭先話睇下原本係幾點去到鄭州菜一樣啊？跟住跪低咗，仲有係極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最新消息，請大家到呢個遊車河嘅車。1720嘅原本係1720至到1800咧，就係賽前培訓準備。到遊車河嘅車可以5點前到賽車場集合。5點前到賽車場集合。報邊組就係講呢啲啊？你係賽事。報咗競技嘅4點前到賽車場集合。發毛啊！你班友，1個鐘俾你賽喎。到賽車場集合。發毛？重複。遊車河嘅5點前到賽車場集合。哇！你咩料啊？咁就係啦。競技嘅4點前到賽車場集合。咁啊入油買啲嘢食就算啦，唔好坐低食啦要。買個包，買個嗰啲夾餅食。社區組咧？有社區組嘅咩？四區組等同於遊車河，可以4點前到賽車場集合咗先。集合咗先啊！仲有車去即係5點啊！冇錯。
即係爭咗嗰2個鐘咯。原本喺嗰個，所以四區組，哇！原本好趕喎，點趕得切啊？ 5點前到。原本根本上都好屌佢哋趕啊。安排都諗下路面有啲情況咁樣㗎嘛，佢淨係咁樣咁高德㗎嘛。喂，人哋特登仲要去個賽車場，你覺得搞到嗰日咁多嘢做，而家咁樣先叫啱啱好嘅。咪咯。咁如果未報名遊車河或者競技嘅，一律不能落賽道，一律不能落賽道。一律我仲以為到時自己再報，原來係一。所以大家黃俊林，跟住通知佢幾多號車遊車河或者競技圈數。多謝各位。即係咩？叫我哋通知黃通知咗啦，琴晚佢哋話都要通知就係今圈數啊嘛。朝我問你嗰樣嘢啊嘛。係琴晚我通知咗㗎啦，佢今日後尾佢有嚟再 check 多次。係咯，佢話係咯，佢就係話你想報邊組啊咁樣。我話咩係咪報圈數啊？佢話唔係圈數啊，報邊組啊？我話咁我唔知啊，我問一問佢先啦。佢就係報競技同埋競速遊車河啦，競技競速同埋巡遊。唉，做一廢人啊！唉，幫老婆啊嘛。超速通過頭先話，係咩？超咪超啦，行政拘留都係拘留個司機嘅啫，唔會拘留個乘客啊。我冇估我而家呢啲罰單點罰啊？大陸牌扣分都有。喂，你估而家仲有冇嗰啲咩？嗱，唔要單就8折，而家就冇啦。而家冇啦，大陸。而家冇電腦化嘅，即係要交人嘅，好多年前都已經係咁啦。即係冇話嗰啲30年前嗰啲唔要罰單嘅就。佢都唔係罰單抄你咯，跟住即刻 send 個 SMS 俾你話你中咗邊招，你去登你去上個咩 app 登記翻你個車嗰個叫司機嘅車牌同埋交錢同埋扣分咁咯，一條龍。唯一就可以揾人啃咗佢。係咯。就得。但係你而家都唔夠啃啦，你影晒相。係啊，10年前都照會揾到人啃嘅，而家唔敢啃我諗。就變咗老房，變咗謝霆鋒。因為你咩係啦，你揾個髮型同你一樣嘅人啃咯。衫啦，仲要。衫啊咩啊冇所謂啊，你髮型啊。個樣冇戴眼鏡嗰啲差唔多，差太遠嘅俾人。係咪嗰啲 AI 型啊？嗰啲監控都可以做到人面識別啊？可能都係啊，好勁啊！大陸人面識別。喂，不過你唔好話喎，你香港咧，即係而家咧，咪離開香港啊、剩啊嗰啲咧，咪人面識別嘅，基本上都唔需要，唔需要手指模嘅咯，已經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孖生嗰啲，你有冇咁準啊？我都好懷疑，講真。咁犀利？一模一樣樣嗰啲咪係咯，嗰啲唔知喎，嗰啲佢認係咪孖生一模一樣樣佢都？唔係你個女係咪孖生㗎？唔同樣㗎嘛。但係一模一樣樣嗰啲佢即係孖生。好少係會一模一樣樣㗎嘛。咪少少。你係你啲外人，即係你啲唔係成日見嘅人，認為佢一模一樣樣啫嘛。其實同即係我就係話咯，你呢個人面識別，你係咪真係咁犀利？咁都我同你個樣梗係完全唔同啦。咁你嗰兩個孖生嘅，雖然你話喂你父母梗係認得啦咁樣，咁佢係咪真係你突然間你會變噶嘛？我瘦咗肥咗啊！我經過嘅時候隻眼瞇埋咗隻眼咁樣，咁你係咪真係咁犀利可以
你有呢個問題，你又咁多時間，你可以不斷增長你嘅知識，即係問喺你翻工嘅時間問下 AI。我唔會啊！你話翻工時間我做第二啲嘢啊。你話可唔可以點解人面識別點解你唔咁準行快啲咧？咧？點解你？好似話佢睇某幾個位咁樣嚟計啲數。咩區間監測啊？你講啊唔？係啊，嗰個人樣啊。人樣，我以為你講緊呢個行120喎，我先見到。係啊，我咪行緊120咯。你頭先行緊100幾啫頭先。哦。AI 咯，你裝翻嗰個咩？你用咩上網㗎？屋企 Home 咯。你講緊咩上網啊？邊間啊？ 3啊。幾多錢啊？98蚊啊？咁上下啦，係啊，90零蚊、100蚊咁上下啦。好似間間都差唔多。好似8九，係啦，係90蚊度咯，90蚊度咯，我記得係啊。電訊盈科啊貴啲咁啊有。Navigator 網上行嘅最貴啦係嘛？佢 Navigator 嘅。貴啲咯，120咁咯，而家咪啲人咪話用香港寬頻啊，190幾咁。咁上下咯。而家係咪剩翻呢3間嘅啫？固網，仲有冇有線寬頻嘅而家？唔知喎，我冇留意喎。我用咗呢間好耐㗎啦，用咗我電話都用咗好耐㗎啦已經。信陽原本咪信陽咯，嗰個咩鬼啊？頭先噏嗰個係嘛？咩紀念館啊？哦，嗱，就係呢個431喎。嗱，好似寫430，唔緊要啦，準㗎啦，應該都啱㗎啦。總之 G4 北信陽啦 ，G4 北信陽。嗱，即係應該出啦，500米後出啦。800米後向右前方往 G4 北信陽方向行駛。車咁多係啊！即將向右前方進入交匯處，往 G4 北信陽方向行駛。向右前方進入交匯處，往 G4 北信陽方向行駛。交匯處限速60。交匯處限速40。前面2公里，經過靈山東服務區。靈山東。哦哇！咁一上埋呢度就直去啦，325啦。係喎。 300米度，有應急車線影相。前面陷入主路，注意左邊來車。喺 G4 經港澳高速繼續直行354公里。加入前面路段限速最好行多100先入。而家入啊問地 check day 好嘥油噶嘛，落 check 好嘥油噶嘛。下地板有係啊。 300米，接近靈山東服務區。信陽咧又去睇佢哋走未？所有車線都可通行，保持主路行駛。係呢圖先成日話停車倒車扣12分。
friend 肥仔都冇白頭髮，不過甩頭髮啫嘛。邊個肥仔啊？杜永輝啊？係啊，哦，佢都冇頭髮㗎。佢冇白頭髮，但係佢甩頭髮咯，稀疏咯。我都開始稀疏啦。你唔怕啦，你咁多點會稀疏嘅啫？你講啊，開始稀疏啦，已經個轉嗰度已經。咁你對比廿年前啊，梗係稀疏啦，但大把人咩啦，稀薄啦，七廿歲。你啊多頭髮嘅喎，你啊。我都係咁，我都覺得係嗰啲轉位係少咗啲咯。轉位少啲。我喺度唔知㗎，有個同事同我講，佢同我講，佢話：哇，你即係佢同我共事咗幾年咁啦，3幾年咁啦。佢話：哇，你個轉位嗰度啲頭髮，哇呢幾年明顯睇到你係梳咗佢頭髮咁樣講。哇，唔係嘛？我睇唔到㗎，我平時啱啱先啦，我唔會睇到個。咁你想唔想放佢話去發再生睇下啊？冇，唉，嘥氣啦，50歲咯，你話我而家30歲都玩。再生，屌，都行咗2/3啦，唉，搞咁多嘢做咩啊？唔係我而家仲有冇間史雲信嘅打殘咗啦？話咩發再生？邊鬼知啊？嗰條僆仔俾佢上個史雲信，俾人昆咗，欠咗40幾萬嘅單，跟住走唔甩。你講咩新聞定係咩啊？個新聞啊，係啊，嗰時有條僆仔咁，我話喂呢啲你梗係賴死㗎啦，佢又梗係。佢係咩？即係史雲信起勢逼佢錢嗰啲咁樣，買嗰啲療程嗰啲，強迫消費啊嘛，落閘放狗嗰啲啊嘛。咁你講話嗰個，如果你覺得真係就會點樣玩？你話先話。喂，咁你就算真係被逼簽咗，第日即係反悔啊，跟住即係大把嘢可以做啦。你嗱你去信用卡投訴，話我俾佢禁錮啊、報警啊，咁樣搞大件事咯。咁係咯，話晒實揾立法會議員出幫手咯。哇！前面可能落緊啊，乜都做齊咯。咁佢又梗係佢又唔做喎，佢結果就硬食喎。真係硬食嗰4日。咁冇錢俾啊，咪破產咯？唔係破產，係破產邊緣，債務重組咯。嚇！即係從佢張單本嚟5年嘅，佢幫佢炒咗做10年咯。但息又貴啲咯又。我話咁你咪戇居咯，即係又其實兩個方法，一係破產，一係就揾人踢單，你兩樣都唔做就會最戇居嘅。跟住債務重組到前幾年俾人炒魷冇錢，先話係不如去破產，我話仲戇居，還咗一半先話去破產。佢真係有部鏡頭嘅喎，跟住呢度咧寫住個咩區間測速起點咁樣嘅喎。係啊。真係即刻慢咗我又見佢。係啊，佢呢度又閃紅嘅喎。佢真係成日有啲乜區間測速嘅喎。史雲信。咁我搞到佢又債務重組啦。係啊。咁咪後尾有前嗰期有一期東張西望。咩東張西望啫？佢話我識佢。我話你。公司嚟做嗰啲，之前即係啱啱畢業嚟過做1年半載，好似冇嚟做過㗎。咁慘啊！佢係嚟做嗰啲雜 part time 嘅嗰時。喂，咁你20幾歲冇頭髮啊，梗係緊張啦！唉。我而家40幾歲人都係個自閉仔、獨男嗰種 feel 嗰種人。即係佢唔似你個夥計咁簡單，你係淨係同佢識嘅。我唔係，我都話佢冇正式做過做 part time，冇聯絡好多年。咁你點知道而家都仲係一個自閉仔？冇聯絡好多年，咁唔知有一年行展覽會就撞翻，咁開始有聯絡。咁我有啲畫3D 圖嗰啲彈俾佢做，但係彈得幾彈都發覺佢係搞唔掂嘅，所以都佢又有得閒就中意 WhatsApp 下我咁樣，我咪就睬下佢咁樣咯。咁佢自己話噶嘛，又話我借錢又成，又話借錢搞唔掂去借錢，借嗰啲人哋落閘放狗嗰啲，都上到呢個財仔啦嗰啲係嘛？走去嗰啲借，喂咁你而家最近見到佢個狀況，個頭髮個狀況係點樣咧？最近冇見過佢，我冇見過1-2年啦，應該都好稀疏噶啦。喂，咁係啦，2年前即係 last 一次見佢係佢點樣咧？稀疏咯咪。係嘛？即係個頂得即係一紮毛嗰種咧。
真係你仲拍緊㗎？特登拍咁耐㗎？冇啊，識撳錯咗。喂，快啲！喂，你而家應該影幾張相嘅啦，唔係因為個 video send 唔到俾佢啊！我而家又快翻。哦，一模一樣嘅呢個，應該唔得嘅大陸而家嗱個門柄都一樣，呢個頭盞燈都一樣。send 翻俾佢啊嘛。最後係點嘅咧？我都唔記得咗。最後好似唔係劏咗嘅，最後唔知個換車嗰時話值5000蚊嘅，好似都。即係你話 train 啊？係啊。